你要唔要啊？晒先嚟啦！你攞啊！你攞啊！要送走啦！點解嘅老闆話？係啊，成日喺度跳水啫嘛。係啊，不過你就要溝架車。喂，阿媽，喂，借過啊，去擺佢啊。放翻落嚟拎起個草係咪放佢落去啊？點樣講㗎？睇都冇晒嚟㗎。呢條有70斤啊，起碼都有70斤。撐唔起，我都撐唔起啊！喂，唔該唔該。廿零斤，你根本冇晒眼光，你又搞錯。我哋跳咗17條啊，最細嗰條都26斤。